碌人情卡啊，我可以講話全部我都揾啲好犀利嘅班底啦。咁我哋先講作曲啦，劉佳一個內地嘅音樂人啦、製作人啦，例如 TFBOY 嘅歌曲啦，《青春修煉手冊》啊，咁有好多歌曲咧都係佢作嘅，係一個內地好犀利嘅音樂人啦。咁佢同我，因為我哋係朋友，咁所以咧我好辛苦之下先捱到佢攞到呢首歌嘅。言詞方面咧就揾咗阿若雲。好到肉㗎，好啱，好女仔睇到會中意嘅一個詞嚟㗎。將啲 I love you 變成恆常對白呢啲嘢咧，係有啲好多人相處耐咗，其實就會少講愛呢樣嘢。I love you 其實 I love you 係要成日講嘅。最後啦，我嘅監製呢個製作人犀利啦，就係阿光輝。哇！喂！好欣賞嘅一個音樂人啦，所以咧我今次咧都係嗌佢咧，佢先至肯去幫我做呢首歌嘅。咁啊，好多謝佢。呢首歌咧就梗係，如果你遇到你愛嘅人，你都可以用呢一首歌去向佢表白。若太笨，你就提我，我都會用心改正。嘅你愉快嘅時候咧，我就一定唔會掃你興嘅。我錯咗，我又會招應。你係會咁樣對身邊呢個女朋友、呢個女仔會有做出呢啲態度先？咁你就唔好講嘢，你就唱出嚟啦！談情説愛同偕到老從不簡單，平凡動盪貧窮疾病仍不散，學習將一個愛詞成為恆常對白。Say I love you， 從你我成為了我們不簡單，學習變得浪漫好嗎？大聲的跟你說，用下半生去愛着你。I love you。我希望你都可以用呢一首歌去揾到你嘅最愛啦。